我係嗰種遷就人咯。100分就係我自己煮嘢食咯。人哋寫咗俾你仲唔信你想點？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thy，我今日請咗 Angel 咧同我一齊嚟掃葵廣。Hello，我係 Angel。佢唔介紹我嘅，我咪講咗你 Angel 咯。我中學咧就喺呢度附近咯，每一日放學都會嚟啦。中學得2個鐘食飯嘅時間咧，跟住我都會同啲 friend 搭的士落嚟葵廣掃街。好服呢件勁服，着咗上唔知咩嚟嘅，真係好似唔應該咁大聲。你好似太大聲。今日咧要嚟食一啲我已經食咗好多年嘅嘢，間咧就要嚟食呢個為食貓，係食手抓餅。B 餐定係 B 餐？我都係覺得食肉鬆。食肉鬆一定要食肉鬆，邊間唔食肉鬆？都要食。要 B 餐，要 B 餐。係啊，唔該。唔該晒。豬啊！俾大家睇下嗰個，哇！你知唔知而家幾點啊？唔知3、4點。而家3:06啊！哇，見唔到嘅，我未食過嘢。哇！手抓餅睇下，係勁大份。個皮都同我喺度食咗個皮同埋雞蛋，好脆薄薄。但其實佢算整得快咯，我諗佢應該係整好咗先。哇！好味啊！好食啊！我哋呢個係第一啖啊，今日嘅第一啖特別好黐味。線，哇，勁餓咯！咪肉鬆真係精髓咯，要燒下個肉鬆。勁多，同埋因為而家冇人，所以勁快啲我哋。同埋 B 餐一定係 B 餐。呢係 B 餐，B 餐係一 B 餐，肉鬆火腿必食。第二間咧就係喺為食貓隔離，係食芝士烏冬。哇！勁邪惡，好正，成兜都係芝士，係每一條都有芝士汁啦，仲出緊煙㗎啦，勁大煙咯啱啱舉起。同埋咧呢個咧用專撚嘅角度咧就係全是澱粉，咩同埋脂肪啊，係脂肪同澱粉嘅組合咯。但係我哋嚟呢度冇講呢啲嘢，掃興嘛。公眾食先，耶！爸爸先出，你個係咪嗰啲咩？係啊，口音啊！係我以前成日都嚟食，因為佢呢一兜只係29蚊。佢啲烏冬唔係好烏冬，即係以前烏冬啲嘅，係烏冬啲，但係而家冇烏冬，好似啲似澱粉，同埋佢本身烏冬就係澱粉啦。唔係即係澱粉咗嘅烏冬咯，就好似冇咁濃咯，以前會再濃啲。而家係流質啲咯，烏冬係好邪惡嘅，係幾好，因為呢個組合真係太邪惡。又係好大份，完全飽，但係就好滯同埋好肥嘅。我食翻10分，你有幾多分啦？你講先，我哋一齊講。 1、2、3、9分。OK，呢個1、2、3、6分。OK。我永遠高你1分。係咯，唔係因為佢以前真係好味啲，因為我食過佢嘅，我曾經見過佢嘅滿分，而家其實咧，低分就會唔會有餸好啲啊？我哋呢個冇餸，好寡。呢個大家自己諗食唔食啦。我真係覺得以前好味啲。其實都好味嘅，但係真係好肥咯。真係好肥啊！呢個真係，可唔可以講下呢個幾多卡路里？呢個5000。而家嚟到3樓，3樓咧呢個巷仔入邊咧係超多嘢食啦。呢間咧都開咗好多年，呢間。咁呢一間咧叫卷之屋啦，咁咧係食壽司嘅，通常咧都會嗌呢個手握壽司。我哋最後嗌咗個三文魚同埋粟米啊，粟米仲要酒醬，冇得小醬。真係智商稅嚟嘅喎呢個。喂，粟米，我想問有冇人係中意食粟米壽司嘅先？你唔好歧視我啊！俾你聽。粟米壽司一定係呢個，一定係呢個，一定係呢個，你收皮啊你！一個粟米壽司，一個三文魚，你啲三文魚三文魚嘅請俾 like，呢個就好多年俾 dislike。呢個好多年。佢粟米係勁多咯，同埋三文魚都好大。未啊，未食掉。咁厚嘅三文魚，紫菜勁脆。10分滿分，呢間有1、2、3、8分，因為佢好足料，好抵，好大份。食到最後一啖，佢都仲係有勁大個三文魚。好21蚊咋呢個？因為咧，通常真係得上面有時候，下面係冇㗎，但佢係食到最尾都有咯。正，呢間真係好味，咁多年都喺度，就知咩料。你有冇食過呢間泰式貼啊？冇啊，有。你有冇？你中意食麵包嘛？咁你有冇食過巴拿比麵包？我知你講咩。好食㗎喎！你想唔想食？仲有巴蘭糕都好食咯，但係佢其他糕就唔使，其他糕係不推介。呢個包好食㗎，凍嘅，然後咧入邊會有少少流心咁樣。喺九龍城，即係嗰個泰國嗰條街都有。賣泰國嘢嘅鋪頭咧就會有，但係嗰度10蚊啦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呢個包，因為呢個包咧係有少少煙韌感㗎。凍㗎。
哇爆哇，個爆漿炒飯，勁多餡咯！我之前有食過，但係唔好食凍嘅咯。㗎。喂，你好似唔夠多餡，應該飲咁啲啊？側邊嗰個包咧，好似麵包鋪嘅嗰啲但係你唔覺得佢包咯，有少少煙韌咩個包？係喎香咯，個味我影佢好似飛機上面啲包，個醬唔係好甜，同個包係好夾。係啊佢唔係好咁佢而家係凍嘅咯，食落去係有少少冰冰涼涼嘅感覺。食完唔會覺得好滯。你中唔中意食巴拿啊？本身中意，好中唔中意？我中意啊。佢嗱本身中意食巴拿，又唔中意食麵包，完美。麵包真係好好，麵包真係世一間都真係好多年嘅啦，又係，所以咧，如果想食泰國嘅甜品都可以食呢間，喺3樓一搭但係我 lift 上覺得咧，就係。佢最好食係千層糕，其他嗰啲質地我覺得還好。係，我都食過其他千層糕，我就真係未食過其他，我食過，我係覺得還好，但係呢間係出名，原來就係出名班拿嘅。因為呢個包如果你自己可能去到九龍城咧，都可以買過嚟食。佢呢個可以有1、2、3、9分7分，OK。睇下講咗咁多，就發講咗7分已經好高㗎啦，OK。2樓落嚟呢個位咧，我之前食過呢個咯，我之前食過呢個，好好味啊！幾好食噶，但係好非常食一而家入嚟咧就食呢間宇治製作料理宇治，咁咧就換過其中一個咯揀。呢間咧我都上網見過勁多人去，但我未有機會嚟我食食。過佢嘅煎魚龍湯，我覺得係好食嘅。今次就係食呢個櫻花魚堆。同埋呢度得揀辣度啦，呢個咧就係已經去到淡仔，人類已經係淡仔嘅中辣啦。Angel 姐食唔到，唯有嗌天使辣，佢就係天使 Angel 食 Angel。你平時淡仔食幾辣？我平時淡仔我會食有嗌過特辣同埋大辣咯，食得晒。而家少咗，而家可能中辣或者大辣，以前係真係食好多。因為我其實都叫做我戒咗食辣嘅。我知你食得嘅，我以前比較食得辣嘅，哦但係我後尾因為通常辣嘅都偏油啊，我就唔想食咁油，所以我就變咗。所以我照食，我塊飯面就係圓咯，佢塊面就係冇咁圓。今日星期3都好多人。多呢啲櫻花蝦係咪？係啊，同埋佢有3隻堅蝦咯。哇！點解做乜菜呢啲嘅？跟住啲粉絲係哇，係好濃咯，同埋佢湯係已經變佢係咗粗啲嘅，超多粉絲啊！個湯係哇超級濃郁，佢都算幾大一兜咯，其實。等我筆少少先。哇！你做咩啊？好 creamy，你唔好咁嗌住喎。一啖湯。佢個粉絲唔係平時我哋食嗰啲粉絲咯，係有少少似韓國嗰隻好彈牙咯。如果我食到宵夜係咁樣咧，係，哇！我會升天啊會。同埋佢嗰啲菜我係真係變咗天使都好多咯。佢個蝦係都好大隻，係幫我哋剝埋嘅呢個蝦係，都剝埋殼啊！跟住新鮮，佢裏面仲有豆腐咯，湯底有少少酸味味嘅味道。都幾多封唔到添。佢入邊仲有呢個冬菇咯，不過裏面係有酸菜，唔怪之係酸啦。呢碗嘢其實係有酸味，有少少辣味，跟住蝦嘅味好重，同埋有 cream，即係有奶油味咯。即係佢食落去咧係好濃郁，同埋佢所有小菜嗰啲都俾得好足咯。呢個我覺得可以有8.5，好，你太撚食啦！ 8.5，OK，我想問邊個係9分啊？你而家係冇嘅。我你係咪？有嘅100分就係我自己煮嘅餸咯。哇！咁我可唔可以食啊？可以可以，呢間 Angel 姐話要飲，我想試咯。想試我同大家試下好唔好飲。脆度咧有呢個係個 menu，應該係最熱門個有少討論度，係啊，所以我而家即刻睇試下。啊！呢個叫咩？發白啊！個名幾得意。喂，其實咁睇係冇好似係叫綠茶汽水。呢個係有啤酒喎，Angel 姐話，係啊，但係飲酒好似好正咁喎。真係有啤酒咩？有少少咯，好少咯。真係有少少啤酒味喎。你寫咁人哋寫啤酒，但係佢寫住，你寫咗啤酒，你仲唔信你想點？因為啤酒要有牌，因為啤酒要有牌嘅，你知唔知？即係啤酒要有申請牌先可以賣酒㗎。即刻告佢。我講真嘅，所以我咪覺得
因為我之前喺日本 USJ 飲嗰杯咪黃油啤酒咯，都唔係啤酒嚟嘅。嗰杯唔係啤酒嚟，我以為啤嚟。嗱，佢就寫住係啤酒綠茶，我完全唔覺得佢會有啤酒，因為啤酒有牌照噶嘛。但係咁你我問你，如果嗰啲小朋友未夠18歲嗰啲要買呢杯，咁賣唔賣俾佢啊？買咯。所以呢杯嘢係冇啤酒，但係佢幾好飲，係飲出嚟有啤酒味，同埋幾解渴。同埋佢點解佢有陣果味、奶油有少少水果味，係嘛？我唔識解點解釋。你個手機靚咁多嘅？隻色，你隻色靚，我覺得你隻色靚啲喎。就係咩膠係啊咯？，嘢我覺得可以試下嘅，好神奇、好特別嘅口感，有少少似 USJ 我飲嗰杯有啤酒咯，但係佢唔係啤酒嚟，佢呢杯咧係固定糖嚟嘅，但係佢唔係好甜咯。幾好，好解渴我覺得。係啊，同埋佢有啲似汽水其實。啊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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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即係汽水個氣咯。係有種氣喺度，所以係啊有啲似啤酒嗰啲。好，呢個俾分1、2、3我。都未諗到。 1、2、3 6分，OK。 OK。又嚟到葵芳又點可以唔食冷麵？冷面。而家呢間功夫中環冷麵係又係個個嚟都會食，同埋我覺得佢係冷面嚟講最好食。係出邊都有出面嗰嗰啲。啲即係姐姐撈嗰啲咧，同呢個嘅質感係唔同。嗰啲係即係我呢個嘅麵質係彈好多，同埋佢啲料新鮮啲咯。哇！但你講到咁吸引，我飽都要食，我決定咗咁樣落單嘅。我哋食咩？食呢個食呢個。佢呢個係勁快，好似用咗因為冇人15秒，而家係啊，好多咯，算俾得好似呢個30蚊。位先認得。牌子啊，係成劈咁樣，粟米非常重。啱啱唔食粟米壽司，跟住仲有中華沙律係超大一份。試下呢個冷麵先，佢話係好好味，因為佢食過咯，但係我你冇食過啊？我未食過呢間冷麵，出邊嗰啲就食過，幾好味喎。係咪啊？佢係甜嘅咯，即係甜嘅咩？係個麵好甜嘅，唔知點解。啲料係新鮮過嗰啲袋袋嗰啲咯。係啊，袋袋同埋佢好大份咯。呢個可以當一餐咁食咯。嗯同埋佢比較 fresh 啲咯，嗯，係嘛？幫你講晒啦喎。唔該嚇。呢個好味，呢個可以食，呢個真係可以食。佢3餸咧已經好大個，我諗唔到佢5餸係幾大兜。五餸嘅話，你可以餓一日再嚟食咯。呢個可以食，呢個真係可以食。喺3樓食。呢條友啱啱話攰，跟住轉頭叫我幫佢影張相。點解你要係生活啊嘛，跳你要係高手？跟住扮玩，哇！使唔使即刻笑到咁啊？係咁噶啦，營業咯，哇好得意啊咁樣要。食完啲鹹嘢要食甜嘢，食呢間夠僻。但係我覺得佢一定要食伯爵茶咯，對伯爵茶還好，但係佢嗰啲樣點嚟？好似我咁樣。我想食朱古力，佢想食伯爵茶，最後都係食伯爵茶。但係佢啱啱前1秒話自己易話為，我係可以食㗎，只係即係佢 PUA 我咯。我想食，我都可以陪你食。唔係我哋準備埋單，你有冇諗過已經準備俾錢？你要問我，咁你想食咩？咁我老實話你聽，我係真係想食 pancake 多啲咯。我係嗰種遷就人咯，明唔明白先？即係我係遷就，所以我最後嚟咗食呢間咯。陳小姐必食嘅伯爵茶，我印象中覺得好好食啊！印象中咋，試下先。揾你陪我尋找翻呢條記憶，佢唔係有雪糕嘅咩？你哋呢個雪糕咯就牛奶雪糕同埋伯爵茶。因為佢本身個伯爵茶係熱嘅，所以佢會好快溶咯。佢凍又凍又喎。佢唔係好甜咯，我係，同埋凍又幾中意。凍啊，同埋佢係有少少唔係實嗰啲咯。之前啱啱開鋪嗰陣時係勁多人排。邊個開鋪啊？呢間？係中意佢唔甜，因為佢呢個係好似話低糖配方哦，嗰啲。係個雪糕甜，因為我哋啱啱影咗交換穿搭，所以就灑晒。我已經攰啦。咁今日最後一間咧就係食呢個章魚燒啦，元祖大阪定乜？係3樓最篤嘅呢間。我哋最後嗌咗3粒明太子加3粒蟹膏，又係超大份，其實已經超飽啦。最後一樣，我哋今日食咗第8定唔知第9樣嘢咯，係。真係加油啊你！因為我已經戰敗咗。佢要食1粒啊，佢話。不過佢係硬嘅喎，佢出邊。但我中意食章魚無雙多啲。佢好味喎，因為佢出邊係脆㗎，同埋章魚好大一粒。哇！咁重嘅佢一粒掉晒落去。我覺得佢好味過章魚無雙，係章魚無雙出邊嗰個皮係腍，呢個係硬。我中意食硬嘢。可唔可以雪咬你一啖明太子？我都係中意章魚無雙。
覺得佢呢個有啲調味偏鹹啲，哦但係雖然無雙個醬好正咯，可能我中意重味多啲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食到呢度咯。我哋真係由差唔多3點鐘食到而家7點半咯，食咗4、5個鐘啦。因為我哋約咗1點幾，好飽。咁今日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味咯，即係嚟葵廣就通常都會食呢啲。咁我覺得最好味咧都係手抓餅，因為有肉鬆，同埋間壽司都唔錯。因為最中意手抓餅。佢肉鬆係必嗌咯，必嗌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 Angel 姐姐，條片見，拜拜。